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大丈夫開箱實測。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介紹 Flexiu 一系列嘅防水架撐。今時今日啦，無論係專業嘅維修師傅啦、DIY 愛好者定係普通嘅家庭主婦咧，都有機會面對各種需要修補嘅場景，包括修補漏水嘅管道啊、修理爛咗嘅戶外設備啊，甚至係臨時整車等等。救命嘅嘢咧就梗係越快越好啦，希望至少頂到新嘅，又或者維修師傅過嚟幫手為止。咁但係10號風球爆水喉，唔通你由佢咩？咁今日要介紹嘅 Flexiu 咧就係救急扶危、解決問題嘅好幫手啦。The Super Strong Waterproof Tape。好啦，其實喺市面上咧，同類型嘅修補架撐咧有好多，但其實呢隻美國 Flexiu 咧，大家可能未見過實物，但已經對佢好有信心啦。因為佢個創辦人劈開嗰隻艇再用膠紙黐翻埋再出海咧，都夠膽死。不過我哋始終礙於法例同埋預算所限，加上一模一樣嘅實驗咧，就無謂再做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會貼地啲講下，到底佢係咪咁堅？因為你日常生活之中，你唔會黐隻艇出去揾大白鯊噶嘛。咁咧，我哋就會講翻佢日常生活會點樣應用呢一類型嘢啦。用嘅時候又有咩要注意？咁同埋咧，我哋會同佢做少少測試嘅。第一點咧就係防水能力啦，防唔到咧，基本上就唔合格噶啦，存在喺世上都冇乜意思。第二咧就係黐力啦，就算你防水幾叻都好啦，如果呢個膠紙咧唔係咩材質都黐到啦，遇到不平嘅表面又唔得啦，限制多嘅話咧，你防水力幾勁咧都係冇用嘅。最後咧就係到底易唔易用啦。如果太難用啦，仲要睇晒說明書嘅話咧，睇得嚟條喉都爆咗啦。同埋如果太多使用限制咧，其實都係幫唔到手嘅。好啦，咁到底實際嘅應用情況會有啲咩咧？我哋即刻睇片啦。爆水管啦，大家都會諗到。咁你嘅花灑邊位啦、水缸啦、金魚缸啦、浴缸啦、泳池啦、馬桶啦、車窗啦、車頭車尾嘅玻璃啦、車頭燈等等咧，全部咧都係一啲好基本同埋常見會用到呢啲防水膠紙嘅地方。我哋逐點回顧下。第一點咧就係睇佢嘅防水能力啦。咁佢呢個咧係用特殊橡膠做嘅。咁你睇到佢嘅膠質咧係比一般嘅膠紙咧厚成3倍，連喺水底都黐得到嘅。咁連同第二點咧，佢嘅黐力咧係非常之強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可以應用喺唔同嘅材質啦，包括金屬啊、塑膠啊、木材啊、玻璃啊、石材啊、牆等等咧，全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即係全包啦。咁佢喺咧攝氏-55度至92度之間嘅極端溫度環境下用咧，都係完全冇問題嘅。咁實際應用咧，到底點用咧？咁我哋就示範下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咁我哋模擬咧就穿咗個窿先啦。咁啊放喺呢度啦，我哋夾硬轉個窿啦。好啦，咁啊漏緊水咧就唔使驚嘅，咁因為橫掂都漏緊噶嘛。咁我哋就唔使話點樣戲劇效果拍落，好似拍廣告咁。咁啊，我哋最緊要咧就慢慢黐，最緊要咧就貼服，拉到行咁樣去黐咧，咁就最好噶啦。你最緊要慢慢嚟，拉行佢，貼實佢。得啦，咁樣你就可以貼服，最緊要貼嘅時候你拉行佢，盡量都唔好有任何罅隙啊、空氣啊俾你入去，最緊要黐嘅時候拉實，咁樣效果就一定會做得出到嚟噶啦。睇完啱啱嘅屈機片段，當然你會話貼嘅、平嘅咁梗係得啦，但呢個世界上唔係所有嘢都係平噶嘛。咁萬一漏水嘅情況喺啲罅嗰度發生，咁啊點算好呢？因為膠紙係冇辦法完全貼服落去噶嘛。好啦，咁正如啱啱舉例講啦，萬一你係馬桶啊、浴缸啊、泳池，如果唔係中間爆喺側邊嗰度漏水，又點算好呢？你嘅窗邊、你嘅屋頂邊漏水，咁你又點算好呢？所以好多朋友咧都唔知道，其實佢係出咗一支止漏噴劑嘅。咁到底噴劑咧又保唔保持到咁勁呢？除咗冇得喺水底用之外咧，其實噴劑咧係有齊晒膠紙嘅所有優點嘅。首先咧，佢各種材質、各種嘅形狀嘅表面咧都係可以用嘅，無論你係金屬、塑膠、木材、玻璃等等咧，全部都係冇問題。佢噴出嚟咧就會形成一個好堅固嘅防水膜，用於填縫同埋止漏嘅。就算係潮濕嘅表面咧，都完全係冇問題嘅。咁實際係點樣用呢？一字記之曰就係噴啦，邊度有需要咧就噴邊度，等佢乾就得㗎啦。你只要向同一個方向快噴就得啦。
乾咗咧再噴第二浸，寧願做多幾浸啊，都唔可以同一個位置嗰度長噴，因為長噴嘅話咧，物料咧只會堆喺上面一路堆，但係咧係黐唔實嘅，咁就會好容易甩啦。好，咁佢呢支噴霧所形成嘅防水膜咧，有非常之強嘅耐久度，可以長時間咧做到呢個防水嘅效果。而佢嘅橡膠彈性咧，亦都有一定延伸啦。你可以用喺一啲布料，例如帳篷啊、簷篷等等咧，都係冇問題嘅。一啲花盆嘅曲面啦，佢都可以處理得到。甚至乎係膠紙咧，係冇辦法處理嘅角落頭位咧，佢就游刃有餘啦。講咗咁耐，都係實際測試下先知道佢係咪真係咁掂嘅。咁就會咧分別用我哋普通嘅封箱膠紙啦，貼3層，同埋1層嘅 Flex Tip。咁我就會用呢個強力花灑去試下佢啦，睇下佢兩個頂到嘅時間咧有咩分別。封箱膠紙咧一開頭都仲頂到一陣嘅，但過咗1分鐘之後咧，啲水就唔得啦，開始喺啲邊位嗰度流翻出嚟。跟住就到 Flex Tip 啦，同頭先一樣啦。一開始咧水花係彈翻晒翻嚟嘅，見到個膠面咧好似有隻手指喺度篤下篤下、撩下撩下咁樣。但係1分鐘過後咧都唔見到個大幅度嘅脫落。下邊先可以噴嚟嘅。嗱，你睇下過咗咁耐，嗰個反彈力咧仲係好勁嘅。呢一邊箱咧仲係好 firm 好貼服，你可以見到佢遇到水嘅黐力啊，都仲係好誇張嘅。人濕晒個窿都係未穿，好勁啊！呢個花灑嗱，唔係廢㗎嗱。第二個測試咧，我哋將一啲紙巾啦塞落去2個相同大細嘅膠樽入邊，咁咧再用膠紙咧封住嗰個樽口，浸落去水入邊2個鐘頭，睇下邊個會頂唔住啦。咁過咗2個鐘之後啦，我喺入邊拎翻啲紙出嚟睇下咧，你睇畫面都會睇得到啊。封箱膠紙咧就真係一定頂唔住噶啦，但係 Flex Tip 咧就真係做到全面防流。另外咧，我哋都試下攞支噴霧噴下紅酒箱啦，試下倒水落去睇下會流成點。嗱，你睇下一般呢個咧就真係無孔不漏，水淹七均缺堤咁嘅樣嘅。咁跟住咧，我哋用 Flex Seal 呢支噴霧噴佢幾層，睇下佢做唔做到防水效果啦。咁木箱咧都真係變水箱啦，哇！真係養金魚都得啊，當然講笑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呢支嘢咧就真係幾掂嘅。膠紙咧就一定要黐得夠平、夠貼服。雖然佢有3mm 厚嘅膠質咧，去俾你做走盞，但係貼得唔平、有罅咧都係會漏嘅。喺一般嘅水缸啦、水管嘅水壓下咧，1層膠紙就搞得掂噶啦。不過如果水壓好高咧，就要黐幾個圈去加固，咁咧先可以做到呢個緊急止漏嘅。剪膠紙嗰陣咧就唔好太慳啦，面積咧至少要大過窿嘅2倍，又或者每邊咧至少留10cm咧，咁先會有最好嘅效果嘅。唔好貪心，唔好偷懶，一定要噴一浸，等乾晒咧先噴下一浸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嘥錢、嘥時間、嘥心機啦。最好啦，一定咧就喺呢個室內嗰度噴同埋風乾，留意翻呢個通風同埋戴口罩、手套、圍裙呢啲保護措施。一嚟啦，啲味咧都幾勁嘅。第二咧就係肉眼咧，有時都會見到黑色點點嘅噴霧。如果你唔想吸收入肺或者整污糟啲衫褲鞋襪咧，保護措施咧就唔少得啦。好啦，呢支噴霧咧，其實就可以喺潮濕嘅表面上面直接去施工嘅。咁但係咧，你如果想去黐得靚啲，效果完美少少咧，最好都係喺翻乾燥嘅表面上面用啦。好，咁最後要注意咧，就係呢啲噴劑，每次用完之後咧，最好都咁樣倒轉噴一噴，清一清嗰個噴嘴嘅。如果佢唔係形成嘅橡膠咧，有機會塞咗嗰個噴嘴。不過我哋so far咧試咗幾日，我哋都冇清過，其實咧都冇堵塞呢個問題出現過嘅。好啦，咁啊經過啱啱嘅介紹同埋實測啦 ，Flex Seal 一系列嘅架撐咧，唔知道符唔符合到大家嘅期望啦。大家咧可以從佢嘅防水力啦、佢嘅黐力啦，同埋佢易唔易用去考慮呢一類型嘅架撐啱唔啱你嘅需求啦。好啦，今日大丈夫嘅開箱實測環節咧就係咁先啦，又嚟到一個分享環節。
歡迎各位朋友咧喺下邊留言，去分享下一個最無助、最痛苦、最刻骨銘心嘅漏水啊或者爆水渠經驗俾我哋聽下。咁唔介意咧，我哋都會喺下一段片或者一啲 short 嗰度咧分享翻個經歷俾大家聽下嘅。好啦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各位一定要 CLS 我哋嘅 YouTube、Facebook 同埋 IG， 有啲咩題目、有咩產品想我哋講咧，都歡迎喺下邊留言嘅。我哋下集見啦，ciao！大丈夫位於觀塘雲富廣場嘅分店已經開咗啦，各款各樣嘅電動工具牌子、小型工具齊集喺呢度，歡迎大家任試任玩。有咩五金工具問題，歡迎大家上嚟7樓問下我哋㗎。好啦，我喺度咧要再次多謝一直以嚟嘅觀眾啦、顧客啦，你哋嘅支持同鼓勵咧，成就咗嘅大丈夫咧可以開到第一間分店。咁希望日後咧可以再同各位觀眾啊、顧客啊或者品牌一齊成長，我哋再做好工具呢一塊。咁啊，期望喺觀塘店見到大家，多謝各位。大丈夫，大丈夫。